哎呦，大家好，我系 Pasta，系啊，其实而家系 Take Two 嚟嘅，因为头先上一条片我唔系几满意，所以 delete 咗啦。好，一嚟过，好啦，咁大家好啦，我系 Pasta，好耐冇见，我真系好耐冇拍 vlog，认真讲句，我对上拍 vlog 好似系2019定唔知2018年，我唔记得咗啦，是但啦，差唔多啦应该。咁咧，其实我今日想讲翻关于2021年嘅大事回顾。咁之前亦都有出过 post 讲关于呢个2021年大事回顾啦。咁最主要都讲紧讲翻我识咗个新嘅女朋友咁样。系啦，咁但系今次呢条片咧，反而想重点讲下关于我上一年2021年做过嘅所有嘢啦，包括出过嘅 MV 啊，出过嘅 EP 啊，出过嘅活动啊，出过嘅所有嘢啦，咁样，咁大家从分一分享下啦，做个大事回顾咁样。咁我发觉抄翻 Instagram 咧，第一个出嘅 post 咧就系呢个 Black Paper 嘅 EP，咁我因为在前嗰排2020年嘅時候，年尾啦，聖誕節嘅時候就俾人滴咗入去西貢個監獄裏邊坐，咁又係關於一啲嗰啲抗爭活動啦，咁樣所以就俾人掟落去啦。咁詳情嗰啲就唔好講咁多啦，我都唔方便咁講啦，係啦。呢個 Black Paper 嘅 EP 係啊，Black Paper EP，咁咧就係想講翻關於我喺入邊坐嘅時候嘅一啲人同事，我就想用以音樂方式去記錄翻呢件事。或者我自己親身體驗啦，咁你自己可以大家去聽下，睇下我嗰陣時覺得裏邊係啲咩嘅環境，或者咩嘅情況，或者我嘅感受係點樣嘅。啊，完咗 EP 之後咧，就可以自己出啲好多自己獨立嘅歌啦。亦都有啲Lost Land 嘅一啲 short EP 啊，跟住開始有搞 show 啊，嗰年開始搞第二次嘅個人 show 啊，就係呢個最近。Boat Festival 嘅 party 咁樣，咁就喺海邊度搞。我覺得嗰陣時其實幾有氣氛嘅，認真講句，係啦。咁相比第一年搞係 Halloween 嘅時候，雖然的確係冇咁多人睇啦，即係搞嗰個海邊嗰、那個，咁但係我事實上玩起上嚟，或者我自己 feeling 係覺得係開心過 Halloween 搞嘅時候嗰個感受咯。我唔知點解。可能係因為野外嘅郊區有更加多一啲路邊或者唔識嘅人去一齊玩呢個 party，咁跟住亦都有開始出一啲 MV 啊，一啲自己剪出嚟嘅 short MV 啊，係啦，第一首係 Brief 啦，跟住第二首 Suicide，跟住第三首呢個 Same Shit 啦，其實呢三首歌都有啲意思嘅。第一首 Brief 講呼吸透氣嘅，咁其實想講咩呢？就係講嗰陣時個壓力好大，嗰陣時覺得所有嘢壓迫感都好大，嗰陣時可能個情緒病嚴重壓喺我心裏面，咁就想呢首歌講我自己 feeling 啊咁樣。咁跟住就第二首歌就講 Suicide，嗰陣時就好似個病就叫做好啲啊，想揾首歌鼓勵下自己，覺得Suicide 係一個合成字，Suicide 就係 suicide。Fire 就係 fire 啦，咁我將其中前面嗰句字拆散咗，咁我將兩個字合埋一齊，就變咗 suicide，就講就算死都死得乾乾淨淨，係啊，咁當然我冇死到，我仲喺度啦。啊，第三首講 same shit，same shit 講咩咧？就想講香港人呢樣嘢。我覺得大家普遍之間香港人之間係好睇唔起，大家覺得大家都係 same shit，我覺得大家都係普通嘅嘢，所以大家都係無聊白死條咁樣，其實就唔係嘅。大家每人都好獨立一面，大家每人都有自己價值。大家可以留意翻啲歌詞，其實我想講啲乜嘢。大家好睇唔起我嘅時候，我點樣睇大家？或者大家點樣去覺得呢個地方係點樣嘅時候，我呢首歌都有講得好清清楚楚。我想講嘅係啲乜嘢？係啦，咁跟住出勁 L 多 means 啊，想等大家更加清楚了解知道。電子音樂係乜嘢？唯有最直接嘅方法，呢個係 Mensa 啊！認真講句，我都好掛住 Mensa 嘅。認真講句，如果有 Mensa 嘅 blog 睇到呢條片嘅，就係啊，大家講翻，sorry 啊，我真係好耐冇落嚟，我都真係好想落嚟。咁就我都希望嚟緊呢年可以自己再多啲落翻去 Mensa 搞一啲 rap battle 啊、rap party 啊咁啊。不論 battle 好 freestyle 又好，大家落嚟超又好，我都希望大家喺銀座可以做多啲活動，大家可以多啲聚下咁樣。咁希望 Kisa 一路睇到啦。上年我都好似搞過有兩三場嘅 rap battle，同埋一啲類似嘅一啲叫做
show， 我唔知啊，總之類似嘅嘢啦。咁跟住就係咯，我希望多啲啦。咁其實如果唔係多啲人投訴或者有人講咁樣，如果好似以前咁樣嘅話，其實間中落下去咁樣都冇人理咁樣，我覺得其實幾舒服或者幾開心啊。唯有下次再換啲新嘅裝備，等啲音量冇咁大聲嘅時候，咁我都會玩得盡興啲咯。係啦，咁我希望嚟緊都多啲啲活動啦。咁另外想講嘅就係啦，多咗接呢啲咁嘅類似 house party 啊。呢啲 rave 啊，多咗呢啲 job 接嘅，咁我都希望嚟緊，如果有人想喺佢屋企搞 house party 或者搞呢啲 rave party 喺室内嘅，不妨嚟揾我，冇乜所谓。其实你俾150我都会过嚟同你玩嘅，认真讲句，你唔好话觉得话请我或者揾我搞呢啲 party 好贵，唔会。系你唔知想俾几多，或者你唔俾都冇乜所谓，总之你肯揾我搞就 OK 啦。我唔介意呢啲嘢，事实上钱呢啲嘢，反正我而家做紧嘅嘢都系业余啫，系咪先？所以如果你俾得起嘅咪俾咯，俾唔起咪唔使俾咯。咁你尽量想揾我搞咪揾咯。今日都有呢啲开始多咗呢啲邀请我去做表演嘉宾嘅 show 接啦。咁第一个就系呢个千禧电波啦。咁跟住千禧电波完咗之后咧。我亦都有 keep 住出去 busking 啊，或者成啊，跟住亦都有开坛作法。系啊，开坛作法，我系想更加嗰个字眼或者更加嗰个体会，好似比较似我求其摆档嘢出嚟就开波做咁样，跟住就有种开坛作法嘅感觉，所以就开始改咗呢个名啦。咁亦都希望嚟紧多啲呢年内搞多啲类似嘅活动啦，即系 rap battle 啊，或者搞呢啲 show 嘅活动啦。系第一个，我想多谢翻千禧电波嘅教授揾我做表演嘉宾咁样。咁第二个亦都会想多谢翻系啊，允儿啦，今日着咗件衫啦，系呢条片系虽然我冇收你钱做卖广告啊，但系几中意呢件衫的确系。咁亦都佢哋开张嘅话，我亦都有去打贴啦，好似打咗2日嘅，我冇记错。咁就亦都好多谢翻允儿个店主啦。咁亦都。係啊，好中意佢哋啊！佢亦都開始咗第一個自己用中文做開頭嘅一個 EP《本末倒置》。《本末倒置》其實我都想講下少少嘢，《本末倒置》想講咩？就想講翻香港人好多時做嘅嘢或者做好多目的嘅時候，都係唔係達到嗰樣嘢嘅時候，有些少《本末倒置》咁嘅效果。所以就想大家去認真去思維，或者係諗一下呢樣嘢，就係。大家做緊嘅嘢，其實係唔係真係達到你想要嘅目的咧？或者其實大家其實做咗咁多迂迴曲折嘅嘢，都唔係做到自己嘅目的，想要嘅嘢時候，就有啲本末倒置啊！係啊，咁大家睇翻呢個《本末倒置》EP 入邊咁多首歌，其實每一首歌嘅歌名，我係有佢意思喺度。譬如咩White Shadow 啊，I Don't Need Mirror 啊，咩聲啊，我有啲係用中文做開頭嘅。多咗船 P 接啦，係啊！大家如果有興趣搞船 P 或者嚟緊嗰啲 rave party 想揾我去做 rave 嘅，咁就可以揾我都 OK 嘅。我亦都開始認真少少搞關於 rap 呢樣嘢啦。我亦都開咗一個新頻道叫做 Beat Noise 嘅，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希望大家 focus 到望到呢個字啊，Beat Noise。咁咧，我其實大家有留意我平時搞開音樂嘅時候咧。以前都有個 channel 或者有個名叫做生頭白皮，咁嗰時係 just for fun 或者純粹玩或者啲詞比較鳩少少啊，或者係亂寫咁樣多嘅，咁就叫做生頭白皮咁樣。呢、這個名其實係個 friend 幫我諗出嚟，就唔係我自己諗出嚟，不過我覺得幾有意思同幾絕核嘅一個字，咁就攞咗嚟做呢個 artist name 咁樣。咁但係開始我亦都想認真。搞翻呢樣嘢嘅時候，我就想試下自己再開個新嘅 channel、新嘅名去做呢樣嘢。咁Beat Noise 帶出嚟嘅意思或者一個風格就走向比較 dark side 或者比較黑暗少少嘅。我想大家認真思考下關於我想講嘅嘢咯。即係有時譬如電子音樂講嘅嘢，未必講到我想要嘅時候，就會開始用 rap 呢樣嘢，因為直接有歌詞有 lyrics 俾大家。第一時間去明白或者去打聽到呢樣嘢，或者知道我想講啲乜嘢嘅時候，呢、這個就係正正一個最好嘅機會咯。第三場 party 咧就係喺啊年尾倒數啦，
我晚都玩得超癲超開心嘅，認真係啦，好多謝大家過嚟捧我場嘅又有，或者冇捧我場嘅又好，或者不過嗰時因為好似撞上海洋公園啦，如果唔係都多啲人嚟應該玩呢個 party，的確幾開心嘅，係啊，大家可以留意下啦。咁希望嚟緊出年再有多啲 party 嘅時候，可以再去玩多次咁樣。多謝翻 Eric 神揾我去搞做表演嘉賓咁樣。咁跟住嚟緊呢年新嘅 EP 叫做《二次死亡》啦。咁《二次死亡》就講啲關於呢個墨西哥文化嘅，係啦，或者嗰個死亡文化啦。咁墨西哥人對於死亡呢樣嘢就唔係好避忌或者好詐忌呢樣嘢，反而佢哋就會有節日去慶祝呢樣嘢添。咁就第二次死亡就係講緊嗰副骸骨上面種滿咗鮮花野草嘅時候，代表住嗰副生命嘅死亡係第二次，就叫做第二次死亡。咁我今次都想講翻二次死亡呢樣嘢啊，講緊人喺生命方面應該點樣去善待去看待生命呢樣嘢，而且做大家想檢討一下，唔好下話，即係嗰啲情緒病或者咩咧。下話去死咁樣，咁其實我想大家認真去檢討一下，其實呢個世界上係咪有咁多嘢令你討厭或者咩？可唔可以嘗試下自己發掘下一啲開心啲或者一啲大家去去分散下呢個唔開心嘅注意力咧？我曾經都係個唔開心或者一個情緒病嘅病人，亦都想大家去檢討一下或者大家去思考一下。大家點樣去看待啊？點樣去處理情緒呢樣嘢？我嘅處理方法或者善待方法就係揀一啲自己中意做嘅嘢或者興趣嘅嘢去遠離呢個病或者去分散呢個病。而我希望亦都面前嘅觀眾即係你都做到呢樣嘢咯。大家去諗下或者揾呢樣嘢咯。咁就今集嘅時間都差唔多啦。咁就。希望嚟緊今年可以拍多啲 vlog 啦！啊，係，我仲有一樣嘢未講，係啊，其實今拍呢條片最大目的咧，亦都想講一樣嘢，就係我想嚟緊呢年定多少少目標俾自己，就係、有三樣嘢。第一樣嘢啦，就係每一個月最少搞一場 busking live show，跟住第二樣嘢就係半年內每半年內搞一場自己獨立嘅 DJ show。咁我頭半年就揀咗復活節啦，咁我後半年我未揀嘅，因為我都係下 Halloween 或者聖誕節，通常呢啲時間比較多人搞 show，比較多人放假得閒啦。咁跟住就第三樣嘢就係每2個月至3個月出一個 EP，咁期間當然會出啲散嘅歌啦，即係唔屬於 EP 範圍內嘅一啲可能一啲單曲啊咁樣。咁其他就會出翻 EP 啦，咁樣集中火力出 EP 咁樣，亦都想將個 EP 嘅 quality 提高少少，所以我亦都想多啲人揾我合作去搞歌，即係做歌呢樣嘢，都好想多啲人去搞我搞，一齊揾我去做 party 啊，即係好似譬如兩兒咁樣，佢哋開張揾我去搞嘅，有好似年尾個倒數 party。咁樣揾我去 rave 又有，咁亦都譬如船 P 咁樣，你哋想會搞船 P 想揾我又 OK 冇乜問題。認真講句嘢，錢銀方面都冇所謂，我反正我不情甚至貼錢添，係咪先？咁大家有興趣想揾我玩嘢，我都 OK 冇乜所謂，係啦，咁就係咁啦。咁就希望嚟緊呢年就完成到呢幾個目標啦，就每一個月搞一場不情 show，我想。將繼續專注翻我初心，就係推廣翻呢樣嘢俾香港人知道乜嘢嚟先。第二樣嘢就係、係咯，搞翻多少少個人 show。咁就我想，反而我覺得 focus 喺打碟方面，我覺得嗰個進步嘅程度好似會快過我寫歌啦。當然我寫歌方面，我都想揾多啲人合作或者搞多啲類似嘅嘢咁，但係就相比起之下，我覺得打碟會嚟得容易同直接啲咯。咁就不過希望亦都大家睇到呢條片之後，會真係有份平時做開創作啊，不論你 run rap 又好啊，你想寫 beat 又好啊，你想寫歌又好，你都可以歡迎揾我，我都冇乜所謂嚇。咁就呢條片到。
呢度先啦，咁就拜拜。